首先好感謝局方嘅總結啦，我相信我哋啲同事都冇反對嘅。今次我哋嘅15運呢，的而且確都係做得好好。而我哋嘅運動員呢，無論喺杭州亞運啦、巴黎奧運，以至我哋15運呢，其實成績咧都係顯著提升咗嘅。咁文件第30段都提到體育發展基金啦，注資12億。咁未來咧，政府會唔會都同體院咧去商討一下，喺個別精英運動員嘅資助計劃下咧，即係除咗我哋講奧運啊、亞運啊、殘奧運等等嘅體育項目之外啦，會唔會新增世界運動會，同埋喺我哋香港嚟緊，我哋都希望舉辦多啲嘅國際盛事啦。會唔會都可以喺排名嘅賽事項目上面咧，都納入向你嘅資助計劃入邊，令到我哋更多嘅本地運動員都可以得到資助。一方面咧，都減輕佢哋即係從事運動員嘅財政壓力啦，亦都可以促進我哋嘅體育多元發展嘅。咁我第二個問題就想聚焦一下咧，喺15運嘅，我見局長咧喺唔同嘅範疇都做咗好深入嘅總結。咁我都想聽下咧，就係就住售票方面，都會唔會有總結可以同我哋分享？因為我上個星期咧都參與咗我哋工會嘅一個活動啦，咁都揾嚟咧啲殘疾運動員分享嘅。咁我聽到咧，佢哋都好想被看得見。佢哋嘅付出咧，其實唔比一般運動員少嘅。咁但係我見咧，即係從售票率嚟睇咧，的而且確我哋嘅殘奧會嘅售票咧係比起平均咧少嘅，即係而家講緊超過40%啦。咁比平均低。咁喺呢一方面，我哋會唔會有一啲嘅措施可以做咧，去令到大家更加關注我哋即係殘疾運動員喺呢一方面嘅付出啦，以至佢哋嘅一啲比賽啦？唔該，主席。好啊，阿局長。係多謝主席。我諗我不如答咗殘奧會先。殘奧會咧，第一我哋係一張飛可以睇幾日嘅賽事嘅。咁啊，啱啱啊主任，我問咗一個即係答案。咁另外呢，就係亦都嗰個項目比較少一啲，咁所以就係8000幾張飛。但我諗我都要指出一點，大家或許忘記。我哋殘特奧喺香港舉辦嘅時候呢，實際上係我哋經歷咗宏福苑嗰個火災之後呢，我哋個宣傳係低調咗嘅。我哋係冇呢太過鋪天蓋地，因為當陣時嗰個社會氣氛唔係好適合。我哋係透過呢，當運動員取得好成績嘅時候，我哋比較以一個事實性咁樣去報導，咁然之後呢，就話俾大家聽，我哋嘅運動員呢係嗰個精神喺邊一度啦。咁所以後來譬如話我哋嘅乒乓波，特別係殘奧乒乓波，或者係殘奧嘅硬地滾球、擊劍呢幾個素來比較熱門嘅項目呢，其實個入座率都係唔錯嘅。但係其他一啲嘅，譬如特別係特奧一啲志在參與嘅項目呢，嗰個入座率就唔係太高。但係呢，我哋其實都係賣出嘅飛可能唔係太多，但係我哋亦都有安排呢，就係譬如小學生啦、中學生啦，或者係其他嘅一啲NGO 下邊嘅朋友呢嚟去睇。咁至於資助精英運動員方面呢，其實大概係舊年呢個時候啦，我哋喺舊年嘅財政年度呢，其實我哋做咗一個比較大嘅檢討嘅。咁當陣時呢，我哋做咗幾樣嘢。第一，我哋係將全部嘅精英運動員呢嗰個資助每個月嘅資助呢，我哋係加咗大概8%。另外呢，我哋就係所謂成年隊啦，即係話最低嘅精英運動員嘅階梯嗰一個呢，我哋係由7000蚊一個月嘅資助去到1萬蚊。咁呢個係舊年做。另外呢，我哋亦都做咗一啲嘅檢視呢，就導致個結果係令我哋有幾個項目呢，佢本來要跌出一啲嘅精英運動項目呢，佢能夠可以留翻喺個精英運動項目裏面。咁有2個大家會比較記得嘅呢，就係桌球同埋網球。咁呢2個，因為我哋係持續開始咧，見到我哋嘅年輕運動員有好表現，但係呢，我哋過往嘅一啲要求呢係難嘅。譬如我哋話，我哋要佢要喺一啲大滿貫嘅賽事攞到好成績，咁呢個要一步步嚟啦。希望將來會有。咁另外一個呢，就係有時會係我哋要求喺亞運會或者奧運會裏面，佢要係過往幾年有好成績，咁但係或者未來幾年都係一個參賽嘅項目。但係呢個唔係我哋運動員可以決定。佢哋就算攞咗世錦賽嘅金牌都好咧，能唔能夠喺奧運或者亞運出戰呢，都係要睇當年嘅主辦嘅國家佢點樣去揀佢嘅項目。咁我哋呢個呢，都已經有一啲嘅檢視。咁呢個我哋會持續檢視嘅。陳議員剛才提嘅都係，如果我哋嘅運動員喺一啲嘅世界嘅大賽裏面持續攞到好成績，我哋點解會唔去即係
加入考慮呢啲嘅好成績咧？咁多謝主席。